好啦，呢個時候咧就係2026年嘅1月4號啊，沙田獅跑道今日賽馬12點半開鑼嘅。咁今日係咩日子咧？今日咧就係戊寅日，即係呢個虎日。虎日咧六合嘅生肖係屬豬嘅，咁豬咧今日就可以放少少啦。咁另外就係馬騮嚇，馬騮係衝嘅嚇。咁今日屬猴嘅人士咧，咁落注意小心啲啦，唔好咁大啦嚇。咁好啦，難得就可以豬，因為我本身係豬噶嘛，咁今日就可以手放，即係可以落重少少嘅。今日就咁，今日都仲係黐脷根嘅情況下，仲要捱多1個月先至可以種嗰啲芽上去嘅。咁捱多1個月啦。咁最近期好似食咗啲未來再生咧，好似個皮膚都滑淨咗好多，嬌嫩咗好多。未來再生有啲料到。好啦，講翻就今日我哋就係會介紹啲打比馬啦打比馬啦。咁另外就係討論下第一場啦，另外俾條5025熱地嘅啦咁有時都轉下轉，唔一定買冷嘅。咁當然後最近期啲馬係好唔尋常嘅。今日最近期啲馬其實係好唔尋常，4連環經常都爆到7彩啊。咁要留意啦。咁好啦，首先我講一講或者講講打比馬。打比馬我就睇第7場嗰個瑞盛人生啊，2啦另外就係喜尊龍啦，呢啲咁好嘅績咧，咁4歲馬應該差唔多時候呢個魏少禮騎，咁呢啲應該打比馬嚟㗎啦瑞盛人生、喜尊龍呢啲打比嘅擂台等嚟㗎啦。咁另外就有啲仲未有表現要搏嘅咧，就係應該第10場嗰個叫做財富非凡4號巴道奇嗰隻咁另外就係嗰個10號星威心得，已經留意咗佢2場㗎啦。星威心得當然係冇識睇啦，咁但係呢啲可能會爆出嚟嘅。我哋唔識睇馬嘅型格但係估下，其實咧就係捉路啦。我哋唯有係靠捉路啦。咁4歲馬呢啲要留意嘅啦。而家係過咗年嘅啦。咁另外就係嗰個11場，就係呢個紫荊傳靈同埋呢個首飾悟空呢2隻馬都要留意嘅呢2隻都係4歲馬嚟嘅咁就另外我先介紹咗呢個5025，然後先至再嚟。其實我有2條5025，我介紹或者我介紹條冷嘅啦或者冷同熱都介紹都好咁快脆咧就唔講咁多啦。第熱嘅5025就係第3場就1號8號，第4場3號12號，第5場7號11號，第6場4號10號，第7場1號8號。咁冷嗰方面咧，我就係揀呢個第1場就3號9號，第2場1號9號，第4場3號12號，第8場5、6，第10場40。咁呢場係即係可以，我都自己落咗5025嘅啦咁可以買3蚊注5蚊注咁都可以嘅。咁第7場0044有5隻係新馬嚟嘅，1、6、8、10、11呢5隻馬都要留意嘅咁好啦，咁3分幾鐘啦，咁時間我就好啦，就細心啲講一講第1場研究咗第1場，通常都係係頭場好緊要嘅第1場如果係唔中嘅話咧，咁後邊咧就係真係窒細啲嘅啦。第1場嚟講咧，我就唔要10、11嘅，同埋呢個4號嘅至尊完美、超步速、工程小子，應該呢3隻唔似樣嘅，即係咁差，咁唔要呢3隻就。咁講一講個13號領航傳奇。領航傳奇咧，其實就係5月份跑到而家7個月冇跑咁當然唔揸得膽啦領航傳奇。但係呢隻馬後勁係好犀利嘅喎，唔知會唔會無聲無息咧衝上嚟跑過第4咁樣。領航傳奇咧係唔飛得嘅，即係但係又唔揸得膽，只能夠輕輕拖少少一票啦。未新嘅馬始終都係爭啲噶嘛。但係呢隻馬點解會咁耐冇跑咧？唔知有冇咩問題咧？係嘛？潘明輝12檔。咁膽方面咧，其實就1號2號我就唔諗，因為始終係配腳5班馬咧，第2次都唔係好穩陣嘅，寧願買啲冷膽咧。3號電信驕陽係嘛？9號建七精英同埋12號幾人安嗰隻叫做全神貫注。咁發叔介紹隻飛王都唔飛得啦，都可以揸膽啦。飛王都係時候噶啦，我睇到票數好硬淨，價又賠到成10倍11倍咁到而家臨場睇咧都有成10倍嘅，就絕對係要兼顧嘅。咁
3號電信驕陽係貪佢咧呢個增程啦，排開1200成日都係呢個後上不及，咁加多200米一定好啲㗎，所以電信驕陽係絕對可以揸膽嘅。另外隻建七精英亦都輸死人㗎啦，再追多次建七精英係嘛？因為都冇乜表現啊嘛，嘉義配率值都有嘅14倍嘅，咁電信驕陽係冇嘉義飛㗎嚇，但係建七精英係有嘅。至於個全神貫注當然啦，擺幾人安咧應該係。幾人安應該都係啲中長騎師嚟嘅，都唔差嘅，應該都係幾人安係都幾穩陣，同艾兆禮都不相伯仲咁，邊個高啲咧都仲要睇嘅。咁但係名氣可能幾人安艾兆禮其實都高嘅，艾兆禮都高嘅，即係所以兩個係平排差唔多嗰個級數嘅，所以幾人安同埋呢個艾兆禮呢兩個騎師經常都要留意住嘅嚇。咁好啦，今日就咁多啦，因為就嚟開跑啦，係咁多。